大家好，歡迎嚟到卡斯維加斯。今日又開新嘢啦，就係 Hololive 啦。咁咧其實我唔知係咩嚟㗎。咁我上網查過下啦，咁樣就係原來呢啲女仔咧係經營呢個虛擬嘅 YouTuber 啊。咁啊買咗呢盒，呢個係第3代嚟嘅。咁就事不宜遲，開俾大家睇下。係咪第一次開 Hololive 我哋？係啊，哦，人生嘅第一次。咁咧，佢咧就有分都幾多下嘅。佢有我知道有 SEC 啦，咁啊係最貴嘅。咁啊OUR 係好似海賊王嘅 leader 咁，佢有 leader 頭嘅。咁啊其他係 UR 啊、SR 啊咁嗰啲，咁我開俾大家睇啦。咁點先回本啊？中 SEC 同埋中呢個 OUR 就回本嘅啦。好，祝你好運。咁啊好似有16包係啊。Hololive 真係冇研究過。冇啊，冇研究啊。但係我嗰陣時想開 NIKKI 嗰個都係 Hololive 嚟㗎嘛？唔係你嗰個 Niki 係隻槍 game 嚟嘅。係。呢個係係嗰啲你上網 YouTube 揾嗰啲虛擬 YouTuber 就係呢啲咯，係啊。但 Niki 唔係 Hololive 嗰陣時出。唔係 UA 㗎。UA 係啦，UA 第一代。OK，OK。咁呢個係第3代嚟嘅。咁啊即刻開俾大家睇啦。我見人哋開都幾靚，啲卡係好厚下。滿滿嘅儀式感，你睇下，連後面都有大隻 Hololive。好，佢呢個遊戲咧，佢有分譬如話呢個係角色嚟嘅，呢個係嗰啲類似道具啊角色。嗱呢個能量卡啦，呢個我都係睇一睇嘅啫。咁呢啲全部都係嗰啲 YouTuber 嚟嘅，不過虛擬嘅啫。好，呢張係 R 嚟嘅，星街啊，星街，我聽人講星街，係啊，星街。灣仔星街。冇搞嘅。係咪包包都有張咁嘅？包包都有嘅，係啊。咁啊，睇下你好冇彩呢1、2、3、4、5、6、7，一包8張。呢啲賣萌嘅咯，呢啲全部都係嗰啲吉祥物嚟嘅嗰啲，每一個嗰啲叫做，未去到最尾已經有咯喎。哦，呢個張係 RR 嚟嘅啫，好多靚啊，係咪啊？啲女仔靚定係啲插套靚？配搭靚。配搭靚。呢度啦，RR 都係普通嘢嚟嘅啫。呢個啊，呢個係，睇到啲嘢喎，唔係咁快。呢個係原來咧，佢係有出個攬枕嘅呢啲，呢啲係攬枕嘅相嚟㗎，即係一個長形嘅攬枕，佢成個人喺晒個攬枕嗰度。我聽人講嘅啫。仲做乜嘢啊？哦，仲有另外一張 R 喎。哦，原來一包可以有 RR 或者 SR， 會唔會有 God Pack 嘅咧？唔知，即係全部都係閃。而家有2張閃你一包。你用你嘅美術分析下靚唔靚？點樣靚法咧？唔知啊。嗰張白色卡嘅，白色卡係能量卡嚟嘅，應該係。咩咯？好小朋友風，係啊。即係嗰啲小圓啊！嗱，呢張又係攬枕啦，赤井嘅，可能。SY 係咩嚟㗎？SY？哦，SY 係能量卡嘅 special 卡嚟嘅。有6種嘅啫喎 SY，SCC 4種。我唔知值唔值啊？錢，好似好正咁喎！一陣間上去 YoYo 廳度睇下先。好 ，Hello， 哇，唔似上次嗰隻又係玩 cosplay 嗰個女仔，又話開 UA 嘅，我唔記得咗咩2次元咩女朋友啊，嗰個會比較真實啲。呢個學阿 Geta 話齋係比較小朋友啲嘅，可愛 Q 版，但係好多人睇嘅喎，即係我睇台灣嗰啲開卡片咧，係個個都識嘅喎，佢哋即係啲名啊，即係好出名嘅喎，係我呢啲咁孤陋寡聞嘅人先唔識啫喎。依家開始認識啦。好啦，RR 角卷，我就冇乜興趣啦。你R 哇 R 都咁靚嘅，啲 R 呢啲好有儀式感喎。係啲畫顏色靚，我係覺得。話説你知唔知一拳超人有真人版？嚇！好好笑啊！可唔可以唔好做爛佢？係嗰個叫咩？ The Rock 啊，係咪嗰個？哦，嗰個摔角手啊！係啊，佢居然做一拳超人，因為佢光頭。
但係一拳超人唔係肌肉型嘅係啊喎，，所以唔夾咯成個畫風。反而我覺得香港版嗰個仲似。唔睇但係，哦 S，哇呢啲真係完全唔識，哇呢個係小狗犬，哇呢張咩嚟㗎？呢張係 R 嚟嘅，呢張 S，呢張 R，哦 S 係 cheap 少少嘅睇下先，S 係 cheap 少少嘅。 ，S 有62種，哦得啦， R 係有18種。唔係，好繼續。係咯，風格就比較小朋友啲咯，呢啲又係攬枕 feel 啦，你睇下知。但係又未至於去到上次魔法少女係最小朋友圓，小圓我覺得佢啲畫風比較簡單咯。係咯，呢個係呢個有複雜咯，有複雜啲線條係啦。顏色配搭又靚啲咯。茂神啊叫做，哇，好 cyber 咯，真係網上嗰啲咁咯。Hello，果然係虛擬 YouTuber。好啊，角卷呢個唔識啊，呢個日文咩嚟嘅？呢張咩嚟？呢張呢張唔係閃嘅，狗啊 U 誒第一 pack 冇兩張閃嘅 R，哇好型喎！其實即係咩啊 R 嚟啊？ R 嚟嘅，但係 R 都咁型喎，啲線條啊！哦，因為佢 R 都係成張個，係咪咁嘅意思咧？即係佢冇一個即係全畫面係咯係咯係咯咁，，所以會覺得即係好似似海賊王嗰啲意圖咁咯。 One Piece 嗰啲 R 係咯，R 星就係有個框住噶嘛，就啊 R 普通係咯，如果 R 星就冇咯。係咯係咯。喂，你張佢話會有一個頭嘅，會有一個主角唔係會一個leader 頭嘅，每一包係啊，都係 R 嚟嘅。喂，你喺後面開鋪啊！每一包有個 leader 頭，有一個 UR 嘅，佢話係。睇下，哇！呢、個好深深啊，大佬。R，咦？第一張，誒 R，赤井 R，哇幾型喎，真係幾型，即係個 pose 或者係個配搭。Sorry 啊，好，仲有3包未開 UR，未開其他嘅。有冇保底嘅？保底有張 UR 咯。 OK，係啦，有張 leader 頭咯，係啊，即係咩 OSR 啊，總之係 O 前面嗰個就係、有 OSR 同有 OUR，有 OSR 一張保底，有一張 UR 保底嘅，應該但兩張都有 O 喎，寫住。冇關係㗎，哦，OK，一張 OSR 就係leader 頭咯，係啊。哇！呢啲兒童不宜，邊度係啊？不宜咗，係咪不宜咗？啲重複落已經 feel 到呢張，但係呢張係呢張閃嘅閃版本嚟嘅喎，喎。張嗰張係咪先閃喎？正話嗰張唔係㗎。呢張係 S，一模一樣，純粹閃同唔閃嘅。 U R 角卷黃色啱你玩，啊唔係你綠色喎，你係兔仔喎，你係綠色喎。哇，好緊張喎！暫時都未開到保底嘅嘢喎，俾開咗我哋唔知。陣間睇下先，紅色呢張係 R，紅色都幾型啊，紅色。都係 R，會真係咁犀利呢一包？冇嘅。定係冇嘅？哎呀，俾人困咗，難道好驚喎？定係呢張已經係保出底嘅啦？6張你話？哎呀，哦 SR 係咪啊？係 SR 嚟嘅喎。咁最尾嗰張係咩咧？呢張我記得有嘅喎。最邊個最咩咁樣？喂，R 嚟嘅喎，
恐怖嘅，咁唔通即係呢張係補咗底？咩係咪一箱先有㗎？有冇人知可以話翻俾我哋知？係啊，咁我哋分一分先，分一分啲 R 咯。係咪一定有個頭㗎？一盒佢話係咯，即係我睇其他片真係㗎，特別一一個箱先 S，啊！唔係一盒會有個 OSR 盒啊，OSR 嘅咩咯？睇下先，有幾多張 R 啊？喂，咁呢張係咩嚟嘅？呢張 S 有2張 S，佢個頭嘅色有冇唔同㗎？個背面冇㗎。R 我冇睇過，應該話係，因為佢就係 show show 一樣咯。佢 show 正面俾我睇咯。R 應該係閃㗎，佢係閃嚟㗎，係 SR 咁奇怪。R 蘇華整理緊 R。你呢個中晒3張咯，我想。R 呢啲都係 R 嚟嘅，R 張咩㗎 R SY 嗱 SR 咯，應該係冇呢張都係 R 數，即係而家仲有一張 SR。我哋睇翻個盒個排名啊，睇翻個排名就知啦。個排名係啊，由高至低應該係 SEC 係最高嘅，之後到 OUR，係啊，跟住咧 UR 冇 UR 咯，我唔哋係 UR 得12種咋冇 UR 啦。咁我哋，SR 有33種， SR 有一張咯，SR 有一張，得一張有33種跟住咧喎。SY 有6種， SY 有一張，係啊，跟住 S 就62張咯，跟住 S 有2張，跟住 RR 啦，係咪 RR 有12張咯， ？RR 有3張，有4張12張仲有4張，跟住就 R 啦。係 R 就18，跟住就 UC 咯。俾大家睇下先。跟住我諗最貴應該係呢張咧，得6張。呢張 check 下先。係啊，呢個係最少，除咗 SCC 之外，SCC 最少之餘就到佢啦。我諗呢張係食咗咩咯？但係有冇頭嘅喂？即係想俾我玩都唔得啦。好啦，唔買啦冇。冇頭點玩啊，大佬？好，last 呢啲女孩子嘅玩意，唔係咁啱我咯，係啊，好要女人係咪？係咯，唔係女仔咯，OK。但係啲人好迷，我淨係知道。好啦，今集嘅內容就係咁啦，Hololive，下次睇下開唔開啦，因為都仲未有頭。咁就 like、share、subscribe，最好個 comment 講晒俾我哋聽，Hololive 你哋知道嘅嘢。咁下次我哋再見咯，拜拜。